屍邊啊！開門，開唔到啊！嘴對嘴割啲陽氣俾佢，咁可以阻止到佢發圍噶。嚇死我！師妹，你當我唔過嘅？係咩？你一喐親我就鏈斷你條頸，攞條舌頭韞喺裏邊，一話咁恨入去啊！恨到啊你！再見！哇！冤冤相報何時了？仲有隻雞啊，30兩。走！一試下佢仲唔喐嘅？好，你仲唔開門啊嘛？咁就一拍兩散，我將你心上人先奸後殺。一、催情大法，千祈唔好啊！你做咩啊？我打咗個冷震，好過癮啊！你喺我身上打個冷震？係啊。小紅書